等我哋重溫翻點樣製作個 HTML 嘅表格啦。咁呢度有個4×3嘅表格，咁有4行，咁所以有4個 TR。所謂 TR 即係 table row 係打橫嘅。第一個啦，第二個 TR， 第三個 TR， 第四個 TR。咁而每個 TR 裏面有3個嘅 table data， 咁所以我哋叫 TD 啦。第一個 TD 咧 A1， 第二個 TD A2， 第三個 TD 係 A3。要合併其中幾個 cell， 我哋可以用 column span 或者用 row span。column span 就會食埋隔離嗰個 column， 咁而 row span 會食埋下邊個 row。為咗簡化製作嘅過程，咁啊做呢個網頁。咁呢個網頁咧，你只需要輸入要幾多列幾多欄，咁個 table 就會自動產生噶啦。咁我哋當然有啲 data 先啦。咁裏面裝咗啲地鐵站嘅名稱。咁啲 data 係可以修改嘅，譬如我有啲學生嘅名單啦，你咁只需要 double click 佢，跟住將佢貼上。貼上之後，有時可能需要拍一個 space， 再 delete 翻佢，咁個名單就會更新咗噶啦。如果個 table 想增加幾欄，我哋可以增加呢個數字啦。於是呢個 table 就2×8噶啦，亦都可以加多幾行啦。咁而家5×8，睇翻產生出嚟嘅代碼，咁有個 table 開頭，咁而最尾有個斜 table 結尾，咁而中間呢，有第一個 TR 啦，第一行啦，第二行啦，咁而每一個 TR 裏面呢，有好多個 TD 嘅，咁產生嘅代碼亦都可以更改啦。譬如我哋可以將個 border 轉做1啦，或者將佢轉做0啦，咁就冇晒框線噶啦。跟住你望下上邊咧，咁有個闊度我哋可以調校嘅，譬如闊度100個 pixel 啦，咁啊將佢拉入去其中個 TD 裏面，我再撳一撳個 space bar 改變佢，咁個闊度你見到係明顯係增加咗，亦都可以將佢改做200。至於隔離嘅 background color， 我亦都可以修改嘅，咁啊將個 background color 你可以擺落去個 TD 又得，擺落去個 TR 亦都得。譬如我將佢放落第二個 TR 度啦，做少少修改啦。咁你見到個顏色轉咗底色係黃色嚟噶啦，亦都可以將佢個顏色轉做另一個顏色啦。可以撳個 space bar 再 backspace 翻佢，咁亦都可以調校每一個 cell 唔同嘅顏色。咁跟住做啲 cell 嘅合併啦。如果呢兩個 cell 我想將佢合併埋一齊呢，我哋可以去第一個 cell 度先啦，就再加翻個 span 落去。咁有個叫做 row span， 有個叫 column span， 要食埋隔離嗰個 column， 咁所以用個 column span 啦。譬如 column span 等於2啦，咁啊將佢拉落去呢個 TD 嗰度，用個 space 將佢隔開。咁你見到咧，佢食埋隔離個 column， 咁於是咧呢個 table row 就多咗個 table data 啦。咁你可以將其中一個 delete 咗佢唔要，撳個 delete 啦。咁 column span 可以2，可以3，亦都可以4。咁如果我想將啲 cell 向下合併嘅話咧，我哋需要用到個 row span 啦。舉個例子咧，我哋可以將個 row span 等於2啦，合併兩格嘅，咁啊擺落去呢個地方，呢個 TD 嗰度，再撳個 space 將佢隔開。咁明顯你見到咧，佢食埋下邊嗰個 row， 咁所以呢個我哋叫 row span。我亦都可以將個數字改做3，佢就食埋下邊嗰兩個個 row。咁呢個就係 row span 等於3啦。咁結果第3行、第4行咧就會多咗一個 TD 出嚟。咁於是咧，我哋可以喺第3、第4行嗰處咧就減少一個 TD， 例如唔要呢一個咧，將佢 delete 咗佢咧 ，delete 埋呢一個啦，咁啊 table 就好整齊噶啦。所以向下3格合併就可以用個 row span 等於3，打橫合併就可以用個 column span 等於2。最後望一望個 table 呢個屬性啦，咁咩叫 cell spacing 咧？譬如將佢轉做55，cell spacing 就係兩個 cell 之間佢個距離。咁至於 cell padding， 咁你可以將佢加大佢啦，譬如等於50啦。咁咩叫 cell padding 咧？就係文字同埋 cell 嘅邊界之間呢個距離，咁啊叫做 cell padding。如果你想個文字貼近呢條邊線嘅話咧，我哋可以將佢 set 做0，文字同埋邊界之間嘅距離就係0。另一個屬性叫做 align， 譬如 align 等於 center 啦，咁啊將佢拉入去其中一個 TD 嗰度，再用個 space 將佢隔開，呢個 data 就至中噶啦。另外我再加多個啦。用個 space 將佢隔開，佢至中啦，咁亦都可以將佢改變。咁呢個係靠右嘅，咁亦都可以靠左。咁總括翻啦，上面嘅 data 我哋可以修改嘅 ，double click 再 Ctrl V 貼上，幾多列幾多欄都可以修改嘅。table 嘅屬性啦，有個高度啦、闊度啦、顏色同埋合併。